歡迎大家繼續收睇我頻道啊！中意朋友可以俾 like 啦、share 啦或者 subscribe 我個頻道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同大家咧介紹一個牌子啦，我未介紹過嘅之前就係Blancpain啊，Blancpain 即係我哋叫中文叫寶珀啦。咁其實咧寶珀嚟講咧，其實喺鐘錶嘅歷史裏邊咧，佢係最長最深遠嘅，即係嗰個歷史係1735年已經有呢間公司。咁即係其實咧，如果大家計一計數，佢就嚟已經300年嘅呢間公司。咁當然啦，其實好難咧一個牌子咧可以 last 到咁耐嘅。咁中間亦都經歷過一個 rebrand 啦。咁其實80年代嗰陣時咧就都係一個商業奇才啦 Jean-Claude Biver 即係都唔係第一次㗎，成日都表演啲化腐朽為神奇嘅。咁因為嗰陣時石英危機咧 Blancpain 就差唔多去到面臨執笠破產嘅邊緣，咁佢就攞咗2萬瑞郎當其時就收購咗呢個品牌。咁10年之後咧，就將佢嘅營收咧，呢間公司咧就變咗做6000萬瑞郎，就賣咗俾 Swatch Group 嘅，咁啊賺一個大錢嘅，賺到盆滿缽滿嘅。咁呢個係一個神話啦。咁佢其實都複製咗唔止一次啦，呢啲神話。基本上佢Hublot 都係咁樣令到佢個牌子，俾佢哋搞到個牌子都翻山咗啦嚇。咁不過主要今日咧講呢個牌子啦 Blancpain。咁其實最廣為人知、最多人中意咧嘅標款或者限量版款咧，都係喺我手裏邊。今日呢兩隻㗎啦。咁一隻咧，我哋叫做梭魚子梭魚子。咁就其實係60年代尾咧，即係嗰陣時咧，德國海軍咧就委託一間賣高級嗰個潛水設備公司叫 Barracuda。咁就係因為咁咧，呢一種錶就叫梭魚子啦。咁其實咧當時就出咗唔係好多嘅60年代尾。即係流傳緊嘅，當然都好狀態都唔多啦。咁喺2019年咧做咗個復刻版，咁呢個就係個復刻版啦，就做咗500隻嘅啫。咁一陣間會講一講隔離呢隻嘅，呢一隻其實咧就仲有意義嘅。咁不過大家睇到啦，佢個 size 咧就略大少少啦。咁呢個係早少少嘅一個re-edition 啦，即係一個致敬款啦，就係2010啦。咁梭魚子咧，其實咧而家個行情咧基本上都抵買好多。其實佢喺出邊流傳嘅盤就唔多嘅，即係一路咧，其實你冇乜可能公價攞到㗎啦。2019年嗰陣時，基本上你除非你係超級 VIP 啦，咁都炒到去10尾嘅17-8萬都試過呢啲錶。咁因為佢 size 做得好啊，佢40mm 就食正嗰陣時開始即係興翻細錶嘅潮流啦。咁而家咧其實咧個行情又透底啦，都幾靚嘅，咁就做咗500隻。咁其實而家行情咧就抵翻好多㗎啦。咁喺我哋鋪頭咧，而家咧都唔使10萬蚊都已經可以買得到呢個錶，仲係比當年佢嗰個定價仲係低咗少少嘅。咁亦都係全新錶 full set 啦。咁其實講緊咧呢個錶咧，我自己覺得咧，佢個歷史咧，因為點解咁受歡迎咧？其實 Submariner 勞力士 Submariner 1953年，其實大家都係53年去做潛水錶。咁 Blancpain 仲要早去少少嘅。咁其實就係佢歷史再悠久啲咯。咁 Blancpain 嘅50沉就係即係50沉嚟講咧，點解叫50沉咧？其實一沉咧就係一個單位嚟嘅，一沉即係等於6尺，6尺就1.8米。1.8米，咁佢而家呢個錶叫50沉，就將50乘翻1.8咯。咁即係呢個錶係潛水可以潛到大概係90米至100米咁上下啦。咁當其時亦都係一個好 high end 嘅科技嚟㗎啦。咁佢再早過勞力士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即係中意一啲潛水錶嘅歷史嘅手錶咧，其實係應該入手佢嘅。即係佢係比勞力士係更加早去做潛水錶咯。咁所以就亦都個牌子咧發誓從來冇做過石英錶，所以喺石英危機裏邊佢係垂死㗎啦。咁亦都堅持到而家咧，佢都係做高級嘅呢個機械錶嘅。
咁其實我就自己咧更加中意咧佢60年代中咧，佢亦都呢個復刻版啦。佢原版咧呢一隻咧係 No Radiation。咁因為嗰陣時咧佢嗰啲夜光咧係有毒嘅，有輻射嘅。咁佢就60年代中嗰陣時咧就做咗一隻標出嚟咧，就 No Radiation，就中間有一個 logo，亦都好似個 pizza 咁啦。我哋叫其實好多坊間都叫呢個做 pizza 噶啦，即係黃紅色中間喺6點位呢個。咁亦都做得唔多嘅。如果僅存喺世界上邊，應該係幾百隻咁上下咯。即係如果大家上網都可以 search 到關於多啲佢原版嗰個資料嘅。咁呢一隻係致敬款啦，2010年就做咗500隻。咁佢用一個好好嘅機芯嘅，就係一個5日鏈1315嘅機芯。咁比起佢2021年咧，其實佢都有做過500隻咧，係再一個 edition，係再近啲佢嗰個原創嗰個 size， 就同呢隻一樣啦。咁但係你話其實係咪舊呢一隻好差咧？即係個 size， 我又覺得真係唔係喎。即係嗱，大家如果有玩開50尋咧，有留意開咧，佢有 chrono 噶嘛，都係呢啲 size。咁其實我覺得反而即係45mm咧，望落去個霸氣係更加大嘅。咁如果你問我，可能我啲 bias，因為我都係中意啲大錶，咁我就係大 AP，我48我都係咁大。咁我覺得其實咧係唔算十分之大，反而咧帶到一個霸氣出嚟咯。咁同埋咧，不過咁樣講，如果大家中意一啲跟翻足以前 re-edition， 即係原本嗰個版本咧。咁佢就未必有嗰啲變，特登刻意做黃咗嗰啲夜光啊，就轉翻做即係 Luminova 呢啲白白哋嘅夜光啦。咁係有少少唔跟足嘅，咁但係就有少少現代感咯。因為如果你跟足咧，就會類似個圈都係嘅設計嗰啲都會係咁樣。呢一隻就反而係會呢一隻致敬款就似以前嗰個原創嗰隻嘅梭魚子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咧而家其實兩隻咧。而家呢一隻咧出邊都好少㗎，即係雖然佢係2010嗰個版本大啲嗰隻啦，其實如果大家喺坊間睇到咧，15、6萬、16、7萬係閒閒地嘅，即係仲係嗌緊。咁因為 collector 都係一隊咁樣去收藏，亦都你知㗎啦，玩錶嘅嘢意興闌珊，一唔玩就一齊唔玩。咁兩隻其實都係全新錶 full set 嘅狀態嚟嘅。咁啊，非常之而家如果大家其實當其時好想入手，但係入唔到咧，我覺得而家係一個黃金嘅機會咯。咁今日介紹兩隻啦，一隻就係No Radiation 嘅Blancpain 嘅50尋，咁另外一隻咧就係梭魚子40mm 嘅都係50尋，兩隻都係500隻嘅限量版。今日介紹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鍾意，多謝各位收睇。